又係高血壓，等我做個家頭訪問先。問題係如果有高血壓咧，大家會覺得 A 頭痛頭暈 ，B 疲倦乏力 ，C 完全冇感覺嘅咧。我覺得答案應該係 A 頭痛頭暈，因為咧血壓高咧，因為啲血管啊之類啊，咁應該會令到個頭痛嘅。通常一般人會血壓高嘅情況底下，多數都會係疲倦乏力啦。呢個感覺應該都好正常嘅。有睇開 YouTube 嘅你，記得訂閱翻我哋嘅頻道啊，同埋記得撳翻個鐘仔。如果我哋有新片，你就會第一時間收到信息㗎啦。同埋咧，我哋醫學頻道咧，有時咧就會有心有錢。如果你有咩唔明白咧，記得問翻你家庭醫生啊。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 Dr. Boo at 健康心想社嘅頻道喎。今日我哋題目係又係高血壓，冇錯，又係高血壓，即係又係高血壓。梗係真㗎啦！你好似好了解高血壓喎，不如你講講你嗰個街頭訪問嘅答案啊！好啊，其實咧高血壓咧，大部分人咧都係冇感覺嘅，係咪估唔到咧？我估唔到你知咯，真係醒啊你！高血壓咧又名咧隱形殺手，有好多人有高血壓咧，其實因為佢冇症狀咧，所以佢唔知道咯。咁呢個咧就叫做隱形啦。咁佢哋幾時會知咧？就當佢哋不幸地咧有併發症，例如話中咗風啊咁樣，佢哋咪知咯。但係可惜太遲啦。所以咧，大家想知道自己血壓高唔高咧，就一定要靠度先知道㗎啦。冇錯。病向淺中醫，惡化後悔遲。有病就記得早啲睇你嘅家庭醫生啦。係啊，Dr. Boo啊，唔知香港咧有幾多人有高血壓嘅咧？咦，咁啱嘅，我啱啱有一啲數據俾你睇喎。不如我哋睇下呢個 table 啊。嗱，原來咧喺2014年至到2015年咧，政府嘅衛生署咧，佢做咗一個人口健康調查。咁咧就發現咗咧，原來咧我哋嘅人口當中咧，即係當然大啲啦，即係15歲以上嘅人咧，佔咗28% 咧係有高血壓㗎。而睇翻一班人嚟講咧，好後生嗰啲，例如話15至24歲咧，只係佔咗4.5%，而年紀大嗰啲65至80歲咧，就佔咗65% 到啊！所以咧年紀越大咧，高血壓嘅機會就越高。咁咧，所以請大家要留意喎。不如有一樣嘢咧，我哋發現咧，呢一班嘅高血壓嘅人士當中咧，有成一半咧，佢哋唔知自己有血壓高㗎。咁梗係啦，咁根本就冇感覺嘅，唔知都好正常啫。其實咧，大多數嘅高血壓咧係冇乜症狀㗎，咁所以咧佢有個名叫隱形殺手喎。係啊，我知道咧，大部分人咧都以為咧高血壓咧就一定頭暈，甚至以為咧頭暈咧就係等於高血壓啦。講得好啱啊！因為咧我有好多病人咧嚟到我診所咧，個個話頭暈都以為自己有高血壓㗎。其實呢一個係個美麗嘅誤會㗎。咁咧就以下咧我會拎咗兩個醫學嘅報告俾大家睇睇，其實呢個情況唔係咁嘅。嗱，第一份報告咧，其實記錄喺南方醫學期刊嘅，喺2000年嘅時候咧，佢集合咗12個研究報告嘅資料，分別咧就佢其實攞咗4間急症室啦、8間嘅家庭科診所嘅數據啊，咁佢發現咧7成嘅人咧係因為內耳嘅問題或者精神科嘅問題導致頭暈嘅，而佢冇提過高血壓㗎。咁另外一份嘅醫學期刊咧就係呢個嘅香港急症醫學期刊，咁一個年份咧就係2006年嘅，咁佢係一個前瞻性嘅研究，咁前瞻性咧其實個說服力好強嘅，佢收納咗104個病人嘅資料啦，喺2003年12月咧，某一個嘅星期裏面咧，主要申訴頭暈咧而走去嗰個急症室嘅，咁咧我哋發現咧一班人當中咧36% 係因為內耳嘅問題咁，而其他嗰啲非內耳嘅問題就佔咗64%，咁咧數一數咧。當中有啲真係因為血壓高而頭暈，但係佔咗全部人只係12%，所以大多數都唔係因為血壓高而導致頭暈㗎。咁喺度可以睇到咧，其實有好多人咧以為咧頭暈就係等於血壓高，血壓高就一定頭暈，係錯㗎。係啊，Dr. Boo啊，咁高血壓咧係咪真係冇症狀㗎？
其實咧就唔係嘅，血壓太高咧，某啲人嚟講真係有症狀嘅。例如話你血壓啪啪聲去到200度或者2樓上啦，咁有啲人真係會覺得頭暈嘅，甚至到咧睇嘢模糊啦、頭痛啦、周身攰啊咁樣嘅。咁樣啊，既然係有時候冇感覺，有時候有感覺，咁我諗咧大家咧想知道自己有冇高血壓咧，都應該度翻比較好㗎。啱嘅，咁至於點樣量度血壓至係準確嘅咧？記住留意我哋咧醫學 ABC 咧曾經講過咧，點知血壓準唔準嗰度咧，自有風險嘅喎。因為如果你唔度咧，真係唔知自己個血壓去到幾多度啦，同埋你唔知自己去到咩階段。咦，原來高血壓有分階段嘅咩？有個。健康新心社，智慧多一些。未講呢個嘅高血壓嘅分階段嚟講咧，我哋首先了解咗咧血壓咧，其實我哋分兩種，一個係上壓、下壓。上壓咧就係因為個心臟收縮而產生嘅，所以叫做收縮壓。咁咧如果咧下壓咧就係當個心臟咧放鬆，即係填滿血咧，我哋下壓又有第二個名叫舒張壓。正常人嚟講咧，上壓咧通常係120或者樓下，而下壓咧通常係80或者樓下嘅。啲人咧有血壓高咧，咁樣我哋就叫做上壓咧就去到140或以上，而下壓咧就90或者以上，而介乎中間咧就係話佢上壓咧由120去到140咧，我就叫做高血壓前期啦。咁當然啦，你個血壓越高咧，咁嗰個期限咧就越高咁樣咯。係啊，有啲朋友咧只係上壓比較高，下壓又正常。咁算唔算於高血壓咧？算啦，因為我哋有一類嘅朋友咧，佢有嗰個情況咧，我哋叫單獨型嘅高血壓。嗰啲人咧，如果影響過即係上壓咧，我哋叫單獨收縮型高血壓咧，咁佢只不過咧個上壓咧係超過140，而下壓咧係正常嘅。倒翻轉有一啲人咧叫單獨舒張型高血壓咧，咁個上壓就係正常，不過下壓咧就高嘅，佢高過90以上㗎。我補充一句咧，喺2017年11月咧，美國心臟病學會咧，佢哋建議咧就再重整即係血壓高嗰個定義啊，佢哋將個收縮壓即係上壓咧由140咧降低到130，所謂要求高咗好多。咁但係香港嘅醫生咧，但係普遍嚟講就冇乜跟隨嘅。咁呢個咧，我不妨俾大家作為一個參考。係啊，Dr. Gu不如講下高血壓嘅成因啦。好啊。咁其實咧，大多數高血壓嘅情況嚟講咧，係冇一個明顯嘅成因㗎。但係我哋可以數一數咧，有啲咩人咧係高風險有高血壓啦。呢個方面咧，我知嘅。咁咧食煙啦、缺乏運動啦、肥胖啦、精神緊張啦、飲酒過度啦，同家庭成員有高血壓嘅歷史咧，都係會嘅。講得好精準喎。咁其實咧，仲有一個情況咧，就叫做繼發性嘅高血壓啊。即係換言之咧，譬如話一個人有長期慢性腎病嘅，咁佢搞到咧就有高血壓啦。因為個高血壓咧係個腎病個後果嚟嘅。咁除咗咧腎病之外咧，有啲人咧荷爾蒙失調啦，或者一啲嘅長期嘅藥物，例如話長期服用呢個類固醇，都會令到高血壓㗎。如果高血壓係冇後果，咁大家都唔需要理咧。但係事實上咧係唔係咁樣嘅？冇錯，原來高血壓咧會引致咧啲血管會病變喎，咁我成身都有血管噶嘛，咁所以成身都會有問題咯。譬如心臟啦，咁我哋有冠心病，原來有高血壓咧，佢有冠心病嘅情況咧，會增加咗6倍嘅風險㗎。個腦啦，咁咧可能係中風啦，無論係出血啦定係血管閉塞啦，原來會升到30倍以上喎。一般嘅大動物嗰啲血管咧可能會撕裂啦，腎臟會腎衰竭啦，眼底都會出現問題喎，而四肢嗰啲血管咧都會出現問題，導致到咧有阻塞㗎。咁越全身都有問題咧，真係。係啊，真係影響好大㗎。健康新心社，快樂就在這。快樂嘅時候覺得特別快。今集高血壓咧，我哋講咗幾方面嘅喎。咁高血壓嘅有啲咩情況啦，有啲咩症狀啦，分開啲咩階段啦，同埋風險因素、高血壓嘅併發症嘅等等嘅。冇錯啦，咁我哋咧又係高血壓，今日我哋咧做warm up得好好啦。咁下一集咧，我哋會講一講高血壓嘅分類啦，點樣診斷有高血壓啦。我哋有一啲嘅實證醫學咧，就講講咧高血壓最適宜嘅管理方法啦。咁咩情況之下咧，要轉介專科醫生，或者直情要去入醫院咧嘅情況。咁我哋下回咧自有分曉嘅。咁係咁多啦，拜拜。
多謝收睇我哋嘅頻道啦。咁健康身心社咧嘅目的咧，單純係為咗大眾嘅健康教育嘅。咁我哋希望咧可以提供貼地嘅普通科同埋老人科嘅健康資訊俾大家嘅。咁不過咧，我哋係唔會作出任何醫學評估啊、建議啊、治療俾個別嘅觀眾讀者個噃。關於大家個別嘅身體嘅情況咧，我都係建議大家咧去揾翻你熟悉自己嘅家庭醫生。多謝。冇錯啦，又係高血壓，真係又講佢啊！點解講2次嘅啫你？好啊好啊，咁我想不如再嚟個叫口。我都唔知自己講乜。其實咧有嘅，大多數咧高血壓嘅成因咧係冇成因啦，係冇成因嘅。